可唔可以係大家覺得你有障礙或者有框框俾你嘅時候，其實呢個框框我可唔可以係即係直白嗰就踢開個框框咯？咁我係彭子明彭啦。咁我而家嘅工作係主要做教育嘅。咁我普遍都係做緊一啲特殊教育，同埋處理緊多元需要嘅學生事務嘅。我而家就喺香港大學咁就讀緊教育博士嘅。咁我主力都會研究緊一啲特殊需要嘅學生嘅一啲支援措施啦，啲教學策略啦。咁我之前咧就係喺中大讀一啲輔導相關嘅，咁都係全部都係同教育嘅。我 Bachelor 開始都係做教育嘅。而家嘅聽力狀況應該係 moderate severe， 即係應該中度嚴重，咁 around 80分貝左右聽到。我記得我第一次聽唔到嘢咧，其實我 Form 3，咁啊好似解決得到嘅。咁但係去到中6年代咧，嗰陣時開始可以聽呢一風啊，咁你發現咧點解好似有一邊你永遠都聽得唔夠大聲，咁另一邊你又會覺得夠聲咯喎。咁跟住去睇醫生，咁醫生就話你明顯係好差，即係差嘅。為我嚟講最大嘅 concern 就係嗰陣時候準備考 A levels， 咁我好記得嗰陣時諗如果聽得唔清楚，咁點算？即係點算？點樣考？咁嗰刻我應該冇接納過㗎，我淨係知道咁有問題，我要考試，咁我咪處理，即係冇諗過聾人或者呢一個身份係咩？即係嗰刻其實去唔到。跟住去到教書啦，我見到學生嘅需要啦，咁我仲有我當年教嘅學校都有一個聽障學生，咁你就會覺得原來好似不謀而合地，大家有一個關係嘅連結。雖然我冇教佢，有一個我好記得我第一次去 school practicum 咧，一個學生 What are you carrying？ 即係嗰陣時都未咁習慣有 AirPod 即係一啲無線嘅嘢，咁你戴住部耳機咧，學生真係會見到嘅。原來我係一個教育嘅載體。農福嘅獎學金一定係幫緊減輕咗我好多嘅學費壓力先。at least 佢都真係幫我差唔多 compensate 咗1年嘅學費。呢個對我嚟講係鼓勵性好強嘅，因為我估博士同讀 master 係好不一樣嘅感覺，就係好孤單嘅呢條路。我回首翻即係攞翻每年即係同姑娘簽嗰啲紙啦，個樣睇翻，哇！其實你呢個批緊嘅時候，喂，原來你係相信緊我。而批緊我呢一個嘅申請，而你確認到我係可以完成嘅。咁其實當我一路行嘅時候，即你會想泄氣、想唔做、想放棄嘅時候，你望咁唔得喎，你收咗錢喎，即係好直接講就係你都收咗佢鼓勵嘅啲獎學金，咁你要行埋落去喎。心底裏啦，我估有少少諗法就係。可唔可以係大家覺得你有障礙或者有框框俾你嘅時候，其實呢個框框我可唔可以係即係直白嗰就踢開個框框咯，即係打破嗰個框框，就係其實我唔關聽唔聽到事，就係我嘅 cognitive 我嘅認知發展唔會因為我其他嘅障礙令到我冇咗嗰個發展嘅空間咯。